Hello，我係 Tiger，今日要分享嘅題目咧就係最好嘅掃描文件方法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斷捨離啦，我喺度，咁亦都即係咁多年啦，有好多文件啊，未得閒處理嘅。咁點樣去做咧？咁首先我哋揾你嘅 iPhone 或者 Android 咧都可以 install 咗呢一個雲端硬盤，即係 Google Drive 先嘅。咁入到去裏邊咧，你應該有即係免費嘅啦 Google Drive。咁亦都裏邊你可能好多嘢。咁通常咧，我會去右下角。咁啊，首先加個 folder 先啦，咁樣建立資料夾啊，咁樣。咁譬如我今次嘅咧係關於我一份 report 係我嘅指紋嘅咁樣。咁可能我就會打一個 report 啦，咁樣啊，開咗個 folder。咁開咗已經開咗噶啦，咁你個搜尋嗰度咧，你就打翻頭先嗰個 report 啦，咁入翻去裏邊。OK，咁裏邊乜都冇噶嘛，啱啱開。咁你可以再分類嘅，譬如呢一個叫做指紋啊、中英文都得嘅咁樣。咁我今日就唔開啦咁樣。咁我就咁撳咧，你見到咧嗰個加號上邊有一個掃描嘅 icon 嘅，或者咧撳加號，跟住撳掃描文件，兩樣都得咁樣樣。咁啊就會見到個畫面㗎啦，咁樣樣。咁咧好得意嘅，咁你嚟空佢咧，大約1-2秒咧，佢自己會掃咗啦，係啦。咁樣就不斷咁樣自己幫你掃晒㗎啦。咁你話見到有個影喎，其實冇所謂嘅，因為佢掃描咧，佢會自動幫你走咗個 shadow， 走咗個影嘅咁樣。咁你見到啦，好快啦。咁點解用呢一個咧？咁樣當然啦，撳影相嘅掣啦，亦都得咁樣樣。咁你用呢一個咧，因為我都有 scanner 嘅，咁但係又開個又等一疊咁樣都搞好耐，都搞唔掂啊！咁不如就用呢一個解決咗佢啦咁樣。咁你見到，就算你好多板紙啊，咁樣都係好快會解決到咁樣樣。OK， 係啦，咁已經差唔多係完成到最後一版啦，咁樣樣完成晒即係所有嘅文件啦。咁你就可以撳右下角嘅儲存啦。咁喺名稱嗰度咧，你就改翻個名啦。咁譬如呢一個叫做指紋嘅，咁我就打翻 fingerprint 死啦，腦障礙添，咁串咧 fingerprints 咁啊 tiger 咁樣，咁撳完成啦咁樣樣，咁啊右上角右上再嘅 upload 翻俾佢啦。咁佢唔需要幾秒鐘咧，佢就會變咗個 PDF file， 即係咁多版紙咁樣。咁我哋撳入去睇睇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頭先嗰份文件已經出晒嚟㗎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做快速嘅掃描整理咧，都建議用呢個方法嘅。